歡迎大家嚟參加由社聯夥伴基金限本溯源團隊舉辦嘅中醫講座。首先咧，我哋請大家將啲家長啦將手機咧就校至靜音。如果有啲緊急事務咧，就請你去會場外邊先使用手機啦。多謝大家配合。我哋而家咧就有請社聯夥伴基金創辦人莫以文女士介紹下我哋呢個基金同埋限本溯源團隊。有請莫小姐。大家好，好歡迎參加2023年我哋嘅新項目啦，就係由我哋個基金同埋香港大學中醫學院合辦嘅兒童中醫藥文化工作坊。今日係第一講，主講個嘉賓係蔡永輝醫師同埋佢個團隊，好多謝蔡醫師。今次好多謝香港大學中醫藥學院嘅老師，為嗰啲幼稚園同埋小學生度身訂造一個課程，將中醫藥生活化，用於日常起居飲食中。呢個系列一共有7堂唔同主題嘅工作坊，以輕鬆及淺白嘅方法，讓小朋友接觸及認識中醫藥文化同埋健康嘅生活。而家我哋要介紹下我哋嘅基金。我哋喺2012年成立，主要推廣身心靈嘅健康，積極參與教育工作。其中一項就係限本溯源嘅中華文化活動，由一群熱愛中華文化同埋歷史嘅人士組成，冇政治或者宗教背景，主要推動兒童中華文化。希望我哋住喺香港嘅小朋友能夠認識中國嘅文化，將來喺大灣區生活都唔會被邊緣化。好啦，多謝大家。而家請大家上嚟，我哋一個合照啦。俾個威！好，嚟多張啊！嚟多張啦，嚟多張啲嘅，冇咁嘢嘅。OK，唔該。好，我哋。好啦，我而家咧就介紹下今日嘅主講嘉賓啦，蔡永輝醫師啦。蔡醫師咧就係香港大學中醫藥學院嘅講師，亦都係咧位於中環嘅中區臨床教研中心及薄扶林沙村道嘅專科臨床教研中心提供門診服務嘅當值醫師。佢主要嘅教學咧，主要係中醫眼鼻耳鼻喉科係咪？耳鼻喉科耳鼻喉科啦，中醫內科啦，中醫眼科學啦。佢研究嘅方向咧就係中醫及針灸耳鼻喉科啦，眼科啦，仲有係最特別嘅，我覺得係中醫心理學嘅應用等等嘅。所以我哋今日好榮幸請到蔡醫師嚟同我哋主講，係小朋友特別喎。我哋而家有個上學禮嘅，嚟過嘅小朋友都知道嘅。我哋要係起立。我今日咧就好多新嘅小朋友，所以我會講一講咧。我哋小朋友咧就第一就全體起立先。而家請起立。面對住我，我數1、2、3嗰時咧，就大家一齊講老師好，跟住講完之後咧，等老師回禮，講咗同學們好之後咧，大家一齊向右轉身，面對家長講大家好咁樣。講完之後再轉翻身，我就會講坐低嘅。好啦，我哋而家就行上學禮啦。1、
2、3，鞠躬，老師好。咁啊，同學好。好啦，咁啊1、2、3轉身，對住大家講1、2、3，大家好，係嘛？咁轉身坐低。咁而家我就將時間交俾蔡醫師啦。好，唔該晒。好，各位家長、各位小朋友，大家好，我係蔡醫師咧。頭先都好多謝社聯呢邊嘅同事啦，去介紹我啦。今日咧就係同大家講一個中醫嘅一個工作坊喎。但係講之前咧，首先問下大家有冇睇過中醫啊？睇中醫係點㗎？有冇小朋友可以答下我啊？冇睇過啊？有冇人睇過中醫嘅舉啲舉手？哦，家長就有睇過，小朋友可能冇睇過。係啦，睇中醫係會點嘅咧？我哋嗱，見到電視嗰個熒幕嗰度做緊啲咩啊？有隻手喺度撳緊，就係我哋叫把脈喎。中醫嘅把脈就係咧，摸下你嘅手仔咧，就會知道你身體嘅狀況係點㗎啦。嗱，中醫咧，我哋亦都會睇條脷嘅喎。醫生咧就會同你講，請你伸條脷出嚟睇下啦。睇下你條脷嘅顏色之後咧，就會知道你身體嘅狀況嘅。咁我哋睇完中醫之後咧，醫生會俾啲藥俾你食啦。啲藥係點㗎？係咪呢啲藥丸啊？係啦，唔係藥丸嘅喎。我哋係食啲咩㗎？係啦，中藥啦，就係由呢啲唔同嘅中草藥啦，煲成一碗黑掹掹咁嘅湯嘅。有冇飲過啊？大家？有啊，都有飲過。咁其實藥湯係由啲咩嚟造成嘅咧？係咪真係話好難飲、好苦嘅咧？咁今日咧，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咧，就知道啊，其實中藥咧都有好多種喎，唔一定係話苦藥咁難飲嘅。係啦，我哋首先咧會講下藥喺邊度嚟啦，有邊一啲咧係又可以做藥，又可以做食物嘅咧？係啦，相信大家都望到你台上面都有好多啦。然後咧，我哋就會有幾位哥哥姐姐啦，同大家講下神龍嘅故事啦，再講下神龍究竟係做啲咩嘅咧？咁最後咧，我哋仲會做一個中藥嘅香囊，等大家可以帶翻屋企嘅。好啦，咁我哋首先由中藥喺邊度嚟開始講啦。係，同學，你知道喺邊度嚟？唔知。係啦，中藥咧其實有好多種嘅喎。最多見嘅咧就係由植物而嚟啦，即係我哋講草藥啊嘛，植物即係樹木啊或者花草啊呢啲啦。咁喺植物入邊邊啲地方可以做中藥啊？有冇同學可以舉手講下？係啦，啲葉可以做啦，仲有咧花可以做啦，仲有咧果實係啦，樹木嘅果實可以，仲有咧。樹根樹皮係啦，同學好犀利喎，個個都識答喎，就係成棵咁大棵植唔同嘅部位都可以做成藥材嘅，係啦，譬如果實啊，佢嘅種子都可以做啦，好似一啲例子就係陳皮就係果實嘅皮啦，仲有茴香嗰啲種子啦，咁仲有葉咯，頭先講葉可以做成中藥嘅，譬如係薄荷啦，係啦，好似你哋台上面咧都有啲。中藥嘅版咧，可以大家望一望喎，係啦，薄荷啦，係葉嚟嘅，係啦，大家可以打開嚟聞下嘅。聞下啲薄荷。係啊。今次唔知咩口膠啊？今日咩口膠都攞薄荷嘅。咁除咗呢個果實同埋葉之外咧，頭先有同學提過啦，一棵樹嘅樹幹佢嘅樹皮其實都可以做成中藥嘅喎。例如啲咩啊？有一種藥咧叫杜仲喎，杜仲呢種藥係黑色嘅。杜仲呢種藥咧係黑色嘅，好似係樹木嘅皮咁樣嘅，佢咧都係一種中藥嚟嘅。仲有咧就係頭先講根部啦、莖部啦都可以做成中藥啦，就係譬如大黃啦，大黃係呢種中藥。花草方面啦，係啦，同學講花嘅草可以做成中藥嘅，就包括有啲咩例子咧？金銀花咯喎，有冇人飲過金銀花？食過金銀花？係啦，金銀花可能你哋屋企媽咪啊都會煲俾你哋
由一啲嘅花草製成嘅中藥嚟嘅。咁通常咧呢啲藥咧都會經過乾燥曬乾咗之後咧，先會做成中藥嘅。係啦，咁我哋咧，大家同學都好踴躍咁睇緊呢啲版啦、藥版啦。我哋咧除咗植物藥之外咧，仲有一啲好特別嘅藥，可能平時少啲見到嘅喎。例如係啲咩咧？就係動物藥啦。係啦，原來動物咧都可以做成藥嘅喎。不過咧，當然唔係話我哋平時容易見到㗎啦。有啲咩例子咧？好似全蠍啦，全蠍係啲咩啊？蠍子啊，有帶個鉗嘅一個嘅昆蟲類啦，蠍子啦，仲有蛇啦，蛇即係喺啲地下入邊捐嚟捐去，喺啲叢林入邊嘅蛇啦，或者其他嘅一啲爬蟲類啊，好似蚯蚓啊，或者係蜈蚣啊呢啲咧，都會成為中藥嘅喎。好，咁跟住咧右上角嗰幅羚羊角咯喎，就係用羚羊嘅角嚟做成嘅。係啦，不過咧，羚羊角而家咧就比較少見啦，因為咧，羚羊角係好稀有嘅動物嚟嘅喎，就係而家世界上面咧已經越嚟越少羚羊啦，佢哋係瀕臨絕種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再用羚羊角啦，反而會用水牛嘅角咧去代替羚羊角嘅，係啦，咁下邊仲有幾種啦，譬如牛黃啦，就係牛嘅膽結石啦，蟬蛻係啲咩嚟㗎？大家睇下。第二行中間嗰幅蟬蛻，知唔知道係咩嚟㗎？蟬蛻知唔知係咩嚟㗎？蟬嘅身體嘅一個部分係咩部分咧？係指下皮膚啱啦，就係咧蟬咧佢係會脫殼嘅喎，佢係啦，好似除咗件衫咁樣，除咗個皮膚出嚟，換一個新嘅皮膚，咁就係蟬蛻啦。咁仲有一種水蛭啦，就係喺水入面生長嘅一啲動物嚟嘅。跟住咧，除咗植物啦、動物啦，仲有第三種我哋叫礦物咯喎。礦物係啲咩嚟㗎？係咧，同學。石頭係啦，就係唔同種類嘅石頭，佢哋咧係有唔同嘅物質去組成嘅，咁所以呢啲石頭可能有啲係黑色，有啲係紅色，有啲白色，咁就可以有唔同嘅用途噶咯喎。譬如龍骨啦，龍骨呢一樣咧就係唔係真係話一條龍嘅骨頭，但係咧都係動物嘅骨頭嘅化石嚟嘅。係啦，動物骨頭嘅化石，但係就唔一定話真係由條龍而嚟嘅，因為龍而家都基本上見唔到㗎啦。係啦，咁仲有石膏呢一樣咧，成日都會用到嘅喎。係啦，你老師已經講緊啦，石膏咧就係我哋平時豆腐花就係用石膏嚟做嘅喎，因為我哋將啲黃豆磨咗之後變成豆漿啦，豆漿係水嚟㗎嘛，係流質嘅，咁再加啲石膏落去咧，佢就會令到流質咧凝固成為一嚿豆腐咁樣係結實嘅一個豆腐一個食物㗎啦，係啦，咁石膏佢就有呢個作用啦，同埋本身佢咧都有清熱嘅作用嘅，豆腐有清熱嘅，石膏有清熱嘅作用嘅。係，同學係有咩問題？蛇嗰個藥咧，呢個蛇咧係成條蛇嚟嘅，係啦，就唔係隻皮膚嘅。要將條蛇曬乾咗之後啦，去做成中藥。但係咧有啲就比較大啲嘅蛇，有時就會用啲細啲嘅蛇嘅，兩種都會有嘅。因為咧蛇佢喺啲泥土入邊係轉嚟轉去，可以匿埋喺啲睇唔到嘅地方㗎嘛。咁我哋用蛇做藥嘅時候咧，佢就係都唔好意思嚇，嗰個藥力咧都會喺我哋身體入邊咧轉去一啲好深入嘅地方嘅。咁所以咧，如果去醫一啲比較頑固嘅病嘅時候咧，就會用到蛇去入藥啦。好啦，咁我哋講咗呢啲咁多種藥物嘅種類啦，有植物、動物，又有礦物，即係石頭啦。咁我哋話咧，有啲中藥又係食物嚟噶咯喎，啲咩例子咧？相信大家都會食過噶喎。咁咧就係呢個係咩食物啊？
咩嚟㗎？薑嚟㗎，係喎，同學仔都有食過呢一種動物啲食物喎。係啦，薑係咩味㗎？好啊好啊。好，咁樣聽好舒服啲係咪？頭先個回音好大。係啦，呢個薑佢係咩味㗎？辣辣地嘅喎，食落去辣辣地嘅喎，食完會唔會話覺得個胃好舒服、暖暖地咁嘅感覺啊？我識㗎，我唔識佢呢個。係啦，會嘅。我哋可能媽咪咧就會攞佢嚟炒啊、炒肉啦，或者炒菜啦，或者煎魚啦、煲湯都可能有時會落薑嘅喎。就係佢辣辣地啦，可以驅除身體入邊嘅寒氣嘅，係啦，特別係咧有止嘔嘅作用嘅，止嘔嘅作用。所以如果胃有啲唔舒服想嘔咧，可以飲即係整少少薑汁嚟飲啦，或者係咧薑佢有一個感冒時候，我哋用薑咧係有驅除感冒嘅作用嘅喎，因為咧飲完啲薑辣啊嘛，咁就會出啲汗啊。出咗汗咧，咁自然就會容易啲快啲好啦，將啲邪氣驅除啦，將呢個病菌驅除啦。跟住下一種啦，就係葱咯喎，有冇人中意食葱嘅？有喎，好多同學中意食葱喎，係啦，大家台上面都有一碟葱啦，啲葱咧係有種香味嘅，葱嘅香味啦，同埋食落去咧，其實咧都係辣辣地嘅，少少辣啦，唔好薑咁犀利啦。所以咧，同薑一樣咧，都係有驅除寒氣啦、出汗嘅作用嘅。同埋咧，薑佢一條入邊中間係點㗎？一條葱佢中間入邊係點㗎？葱咧係通窿嘅喎，佢係空心嘅喎中間。咁所以咧，葱其實都有個通行血氣嘅作用嘅喎，幫我哋啲血管啊、啲血氣啊行得好啲嘅喎。係啦，咁所以葱咧其實係好有用嘅一個食物嚟嘅。係啦，大家可以望下個葱佢就係通心嘅。跟住啦，淮山，有冇食過淮山啊？係啦，煲湯可能淮山啦、紅蘿蔔啦，或者杞子煲湯啦，或者係淮山事實煲湯咁樣啦。咁淮山咧，係啦，大家台上面都有新鮮嘅淮山啦，係啦，咁佢咧就係白白地色嘅，係，咁佢咧係對腸胃好好嘅喎，好似薯仔咁樣啦，或者係番薯咁樣啦，食落肚咧係好飽肚嘅。同學咧就問點解淮山入邊係白色，入邊係啡色、棕色嘅咧？咁其實咧就佢外皮啦，應該點樣講解釋咧？淮山其實係一啲根部嚟嘅，咁所以咧佢嘅顏色咧就係外邊嗰層咧顏色比較深色啲啦。但係淮山本身咧係對個肺同埋對腸胃好嘅，所以白色嘅食物咧其實係對入個肺嘅，係啦，所以佢就係白色嘅入邊啦。係啦，咁佢係對腸胃啦、對肺好啦，係啦，又可以飽肚嘅作用。紅蘿蔔啦，都唔算中藥，但係咧佢都有藥用價值嘅。紅蘿蔔本身維他命 A 好豐富啦，對隻眼好好啦，對個肝都好好嘅喎。薏米啦，薏米我哋而家咧台上面咧都有薏米水俾大家試飲一下啦，薏米水嘅。薏米水咁佢咧其實係有啲咩好處嘅咧？佢咧就係有健脾，即係等個腸胃舒服啲嘅作用喎。有時咧天氣咧好潮濕嘅時候，譬如落雨啊或者濕立立嘅時候咧，身體上入邊咧都會水分會多啲啦，會濕重啲，個人會好攰嘅喎，或者甚至小便可能冇咁好嘅喎。但係飲咗薏米之後咧，咁呢啲水咧就可以好容易咁樣透過屙尿、小便排出體外啦，咁就會將啲濕氣排出嘅。咁薏米水咧，佢亦都好好飲嘅喎，簡簡單單咁樣，係啦。咁大家咧有得試下飲啦，亦都可以睇到台上面咧有一啲薏米嘅粒粒，可以大家睇到嘅。
唔好飲啊？好唔好飲啊？咁薏米本身咧，佢就係我哋叫淡味嘅，佢屬於淡味。但係當然我哋有時煲呢啲水咧，就會落少少蜜糖啊或者蔗糖啊，咁等佢咧吊起個味嘅。但係佢本身咧就係冇乜味嘅。好，跟住下一種啦，係啦，大家飲緊呢種之後，好快對講下一種啦，就係羅漢果喎。羅漢果有冇人飲過？係啦，都飲過喎。佢係點㗎？係啡色一嚿、棕色一嚿圓碌碌嘅果實嚟㗎喎。係啦，咁搣開佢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一塊塊咁樣啦。佢係好甜㗎喎，羅漢果好甜㗎喎。佢有豐富嘅維他命 C 啦。咁同埋咧，好多時候我哋係幾時先會飲羅漢果水啊？有冇人知道幾時飲啊？喉嚨痛、咳嘅時候，係啦，啱啦，係啦，就係因為咧，羅漢果佢係有潤喉潤肺嘅作用㗎喎，特別係秋天嘅時候咧，天氣好乾燥啦，就會容易啲有咳啦、口乾啦，咁呢個時候咧飲羅漢果咧就好好啦，因為佢幫我哋潤喉潤肺，咁就可以舒緩我哋嘅喉嚨痛啊、喉嚨乾啊，同埋乾咳嘅。好，大家飲完羅漢果甜甜地之後咧，又有下一種喎。我哋咧就係菊花啦。菊花茶有冇飲過咧？大家係啦，菊花咧就係黃黃地色㗎啦。咁咧佢咧可以用嚟焗做菊花茶啦。菊花茶佢本身咧就係有清熱嘅作用㗎喎，就係涼涼地啦。咁飲完之後有啲咩好啊？就係咧對眼睛特別好嘅，有時可能隻眼有少少痛啊，或者流眼水啊，吹完風之後咧，咁咧都會係可以飲菊花茶咧去舒緩下嘅，係啦。菊花茶主要就係對眼睛好啦，或者我哋話對個肝比較好啦。好，咁咧大家咧而家都飲咗一陣茶啦，亦都即係了解咗多啲咯。啊，原來將呢啲中藥咧攞嚟沖水都咁好飲㗎喎。咁我哋咧就再講多啲啦。有咁多種藥啦，其實而家咧作為中藥嘅咧，其實有成9000幾種藥㗎喎。有咁多種藥，究竟係邊個最先發現中藥，即係知道中藥有唔同嘅功效嘅咧？咁我哋咧就請我哋中醫藥嘅同學，我哋3位哥哥姐姐同大家講一個關於神農嘅故事啦。咁有請3位，係啦。咁我哋有Kelton 哥哥啦、Anson 姐姐同埋 Josephine 姐姐嘅。好，咁咧哥哥姐姐準備緊嘅時候咧，我就先講下咧，我哋講神農嘅故事啦。呢個故事咧就係來自於呢一本嘅書，叫做《神農邊藥》嘅書嘅。咁佢咧就係講緊神農嘅故事嘅。咁如果咧同學你哋有興趣咧，都可以去揾翻呢本書嚟睇嘅，係啦。我哋都有個版喺度嘅，係啦，有個版。係啦，呢個神農邊藥嘅書啦，咁或者我都可以傳一傳俾大家望下嘅，係啦。咁大家咧可以一路飲住啱啱嘅菊花茶啊，或者羅漢果水啦，跟住一路聽我哋呢個神農嘅故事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香港大學中醫嘅學生，我今年係2年級，咁我叫 Kelton， 大家好。Hello。
哦，多謝你啊，你都好靚仔。係啦，係咁各位大家好啦，我係 Josephine 姐姐，Hello。大家好，我係 Anson 姐姐。各位小朋友，你哋有冇聽過神農係邊個啊？係邊個啊？你知唔知佢做過啲咩啊？我有睇過佢故事，但係我唔係真正知道，但係我有睇過佢嘅故事咯。好啊，咁我今日就會同大家講個故事。做過咩？佢係園鬥，佢為咗鬥，因為好多人食咗啲植物死咗，佢就試咗好多植物咁去試下點樣救啲人咯。好叻喎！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個故事啦，就叫神農鞭藥。咁喺好耐以前，喺雷渦補翻好天上面嘅窿窿之後咧，就再冇水喺天上面湧落嚟啦。咁所以咧，大地都恢復咗生機，所有人咧都好開心咁樣生活，繼續好似以前一樣喺度打獵、捕魚同埋摘果實，都過住一啲好和平嘅生活。但係咧，之後呢個世界就越嚟越多人啦，咁自然界嘅野生食物已經唔再夠所有人一齊食。咁喺呢個時候咧，一個頭上面生住兩個角嘅小男孩就出世啦。Hello，我係神農，我出世啦而家。咁好神奇嘅咧，就係喺呢個小男孩出世嘅嗰一日，石洞周圍嘅9個枯井入面，同時都有啲白色嘅水花噴出嚟。之後好快去到冬天啦，天上面落住一塊一塊嘅雪，好多人咧都逼喺山洞入面，一路圍喺火嘅附近取暖，一路食住啲得返好少嘅肉。咁時間一日一日咁過去，糧食咧都越嚟越少啦，每個人每日都只可以分到半個水果，咁大家都好凍同埋好肚餓啊！好唔容易咧，都終於捱到去春天啦。咁所有人咧都即刻跑出山洞去揾嘢食。咁呢個頭上面生住角嘅小男孩喺森林周圍揾野果食，佢意外咁發現有好多嘅種子咧都開始生根發芽。咁所以咧佢就將其他人抌喺山洞入面嘅瓜子果核收集起嚟，種喺地上面。哇！今日呢一度好似好多野果喎，等我摘過嚟睇下先。好新鮮啊！咁我而家賣咗佢，可以生一個唔知咩出嚟呢？哇！生咗個大西瓜出嚟喎！之後有一日，天上面有一隻好大隻嘅紅色雀仔飛過，佢個嘴咧係擔住稻穗嘅，咁佢就將稻穗咧抌咗俾頭上面生角嘅小男孩。大家知唔知咩係稻穗啊？咁稻穗咧就其實係一種種子嚟嘅，咁佢成熟咗之後咧就會變成我哋平時食嘅白飯。小男孩將啲稻穗上面嘅穀粒啦，即係種子，灑喺地上面，等佢哋慢慢咁樣生長發芽。咁去到秋天嘅時候，啲稻穗都生得好茂盛啦。咁一眼望過去，成塊地咧都係金黃色嘅。咁啲人咧就開始將啲稻穗割落嚟，用嚟醫肚餓。哇！飽晒啦！咁我哋咧就將呢個小男孩咧就叫做神農啦。咁咧就係神奇嘅農夫。但係咧過咗冇幾耐，天氣突然之間一時凍一時熱，好多人咧都病咗。咁一啲老人家或者身體比較弱嘅人都捱唔到過去。神農咧就非常之傷心，所以佢就決心拯救病咗嘅人。你做咩事啊？點解面色咁難睇嘅？我個肚好唔舒服啊！哦，咁啊，咁呢個係我啱啱摘嘅藥材啊，不如你試下睇下有冇用啊？好啊！真係有事啊！好神奇啊！咁就好啦。
咁經過咗呢次嘅經歷之後咧，神農就發現樹葉同埋花草係可以醫到病嘅，咁所以咧佢就決定試晒呢個世界上所有嘅植物。咁去到第二日啦，太陽啱啱升起嘅時候，天啱啱開始光，神農咧就孭住個大籃去到森林嘅深處去揾藥。今日天氣好好，睇下有啲咩藥材可以執下，繼續可以幫我啲村民先。哇！呢度好似有啲藥材喎。今日都收穫咗唔少藥材啊！佢好仔細咁樣觀察每一種植物嘅根、莖、葉、花同埋果實，亦都好細心咁樣咧去試植物嘅各種部位，試下咧佢係酸甜定係苦啊或者辣嘅。咁甚至有啲有啲植物係有毒嘅，佢都好大膽咁樣去嘗試啦。咁有啲人咧講過神農喺試藥嘅時候，一日可能會中毒好幾次甚至10幾次咧，但係好彩佢有隨身攜帶一啲解毒嘅樹葉先平安無事。山神見到佢為咗幫病人咁勇敢咁樣去嘗試唔同嘅藥物，咁就覺得好感動，所以吹咗一口仙氣，將神農平時用嚟趕走昆蟲同埋毒蛇嘅竹棍變成咗神鞭。哇！多謝山神嘅賜予，我而家有咗呢條神鞭，就可以幫我分辨唔同藥材嘅性味啦。呢支神鞭咧就有一個好勁嘅魔法咧，就係當支鞭掂到植物嘅時候，就會根據植物嘅藥性去顯示出唔同嘅顏色啦。就例如係熱性嘅紫蘇啊、當歸就會變成紅色，而寒性嘅金銀花、蒲公英等等咧就會變成白色嘅，而有毒嘅巴豆咧就會變成黑色。神農咧將佢採集翻嚟嘅藥分俾唔同嘅病人食，呢啲病人都好快好翻。你試下呢一個藥，俾下啲人食，睇下可唔可以醫到佢哋嘅病。好啊！亦都有一個老奶奶咧，已經好老啦，啲牙都甩晒，咬唔喐啲草藥，所以神農就將啲草藥攪爛，擠成汁去俾啲婆婆食。而家攪爛啲藥佢，希望可以老婆婆可以食得方便啲，同埋希望對佢有用啦。你幫我俾老婆婆啊，唔該。好啊好啊，我幫你俾佢啊。而有啲病人咧，一次要食幾樽草藥，咁神農喺呢個情況咧，就會將唔同嘅草藥撈埋一齊，搓成一啲小嘅藥丸，之後俾病人食。呢啲係新鮮整成嘅藥丸啊，可以派俾啲村民，等佢哋幫助佢哋解決呢一個病難嘅情況嘅。好啊，你真係好啊，神農。係，唔使客氣。多謝你啊！喺之後，神農又發現啲新鮮嘅草藥好容易就會發毛變壞，咁所以咧佢就叫其他人將一啲唔會用住嘅草藥曬乾之後收埋起嚟，咁樣佢哋1年4季都可以食啦。之後有一日，神農嚟到一座山叫做城陽山去採藥，佢發現咧喺一個好高嘅懸崖上面生咗一棵佢從來都冇見過嘅小黃花，咁所以咧佢就決心要爬上去採摘啦。咦？好似冇見過呢一啲植物喎。等我睇下先。咦？點解啲花咁特別會係黃色嘅？等我採翻嚟試下。睇下會唔會對啲村民有幫助先。但係咧，佢連續爬咗好幾次都爬唔到上去。去到之後咧，佢就斬咗成棵樹，整成咗一條好長好長嘅梯，先爬到上去，採摘到嗰朵小黃花。唉，試下先。咦？終於可以爬到上嚟啦！呢一個小黃花一定好好㗎啦，我而家帶翻去俾啲村民。翻到去地面嘅時候，神農將嗰朵花放喺口入面，之後咧就覺得個頭好痛，個頭好暈，個肚好痛啦。哎呀，頂唔順啊！
其他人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即刻趕過嚟，攞咗一種解毒嘅樹葉俾佢解毒。神龍，你有冇事啊？神龍，你唔好嚇我啊！神龍，你醒下啊！神龍。但係呢個時候咧，神龍嘅嘴已經緊緊咁樣合埋啦，擘唔大。原來佢已經俾劇毒嘅斷腸草毒死咗啦。個個都因為神龍而覺得非常之傷心，難過喺度喊。故事就去到呢度就完咗啦。好，多謝晒三位哥哥姐姐同我哋講呢個神龍嘅故事，有唔有趣啊？大家覺得都好聽係嘛？辛苦佢哋扮神龍啦。咁各位同學咧，你哋而家都收到一個神龍嘅角啦。咁希望咧，你哋帶住呢個角翻屋企之後咧，你都記得神龍究竟係做啲咩㗎？我哋話佢係神奇嘅農夫啦，佢就發現咗好多唔同嘅藥。咁究竟咧，佢試咁多個草藥，佢試係咩味道咧？我哋就同大家去解釋一下佢究竟試啲咩味道啦。咁咧味道咧，其實我哋係話有5種主要嘅味道嘅，5種嘅主要味道咧就係辛、甘、酸、苦、鹹啦。咁仲有2種輔助嘅味道，就係淡同埋色啦，即係澀嘅味道啦。辛味嘅意思咧，即係辣嘅意思啦，辣嘅意思啦。咁有啲咩例子咧？咁就係譬如頭先大家都有見過嘅薄荷啦，薄荷都係辛味嘅喎，係啦。咁辛味佢有咩作用咧？辣味佢嘅作用咧就係向外散嘅，就當你食咗呢啲辣嘅嘢之後，你會出汗啊嘛，咁就代表一啲藥力咧就係由內向外而發嘅。咁佢因為佢會令到血氣咧行得更加好啦，咁所以我哋話佢咧亦都有行氣活血嘅作用嘅。係啦，呢個就係薄荷嘅辛味啦。第2種甘味咯，甘味即係咩味啊？甜味啦，甜味有啲咩好咧？就係甜味咧，多數係有補益嘅作用嘅，就係話你個身體虛弱咗啦，咁你飲啲甘嘅味道咧，係可以幫助你補充翻你身體缺乏嘅嘢嘅喎。佢亦都可以咧止痛啦，同埋可以調和藥性嘅。所以咧就有時啲藥好似好苦咁醫生咧都會加啲甘味落去啦，令到佢咧個味道會柔和啲，冇咁難飲嘅。咁個例子咧就譬如係黨參啦，黨參就係一種補氣嘅中藥嚟嘅。跟住咧我哋就講下酸味咯喎，酸味佢嘅作用咧，我哋就係話佢係收斂固色生津啦。譬如五味子啦，就咧我哋有時飲一啲酸嘅嘢嘅時候咧，就好似會多咗口水嘅喎，多咗口水咧呢一個就叫做生津嘅意思啦，係啦，令到我哋更加多嘅身體嘅滋潤嘅物質同埋向內收嘅。苦味啦，苦味就譬如黃連啦，黃連呢種中藥啦，我哋有句説話，可能小朋友未必明啦，就係叫做啞子吃黃連有苦自己知喎，係啦，呢個咧就係話，因為佢好苦啊，咁所以咧，我哋就算啞呢個啞嘅人去食咧，佢就好苦，但係佢就講唔到出嚟啦，係啦，咁佢苦味咧其實就係有一個燥濕嘅作用嘅，就係咧燥濕作用就係啲咩咧？將身體入邊嘅濕氣啦排除啦，同埋個乾燥，令到個濕氣去除嘅意思㗎。鹹味啦，鹹味有啲咩例子啊？平時我哋最常食嘅有咩例子啊？係啦，鹽就係一種鹹嘅嘢嚟㗎啦喎。鹹嘅味道咧，佢係有軟堅散結瀉下嘅作用。佢嘅意思咧就係佢嘅藥力係向下嘅，同埋佢咧都可以增加身體入邊嘅水分啦，令到身體入邊嘅一啲結實嘅嘢咧係會軟化嘅，係啦。所以咧有時媽媽就會話啦，你有啲喉嚨痛啊，不如你飲啲鹽水啦，或者你喉嚨好似有啲發炎生痱滋，你用鹽水啷口啦，咁咧就可以將一啲熱氣咧向下卸除嘅。咁呢個就係鹹味嘅作用啦。跟住色味啦，色嘅意思即係澀味嘅意思，即係咧你又講唔出佢係一種咩味道，但係一種口感嚟嘅，就好似有啲個口感唔係幾好啦，澀澀地咁樣。咁譬如白果，
係啦，白果咧就係一種息味嘅藥嚟㗎啦。佢亦都係叫收斂嘅藥嘅意思。點解咩時候需要收斂咧？就係、譬如出汗太多啊，或者係肚屙得太緊要啊，呢啲咧身體嘅水分流失得太過嘅時候咧，我哋就要收斂，令到佢嘅水分唔會流失太過啦。仲有淡味啦，淡味我哋頭先咧都講過一個例子嘅喎。咩啊？薏米，大家飲過嘅薏米水喎，佢係淡味嘅藥嚟嘅喎，本身冇乜味嘅，而佢咧嗰個作用都係有利水嘅，利水即係等你咧用去小便去多啲，去順啲，咁令到一啲濕氣咧由小便去排出嘅意思嘅。好，跟住啦。頭先咧神農咧就講到佢攞咗一條神鞭之後咧，佢將啲藥鞭一鞭，如果係熱嘅藥咧，嗰個藥就會變成紅色啦；如果鞭到個藥係藍色嘅話咧，就代表佢個藥嘅藥性係寒涼嘅喎。咁當然咧，而家當然我哋冇呢個神鞭啦，但係我哋咧都可以知道啲藥究竟係屬於寒定係屬於熱嘅，就係在於咧。我哋飲完呢一種藥之後，身體有一個咩嘅反應啦？譬如黃連，佢係一種寒涼嘅藥啦。咁我哋如果飲咗黃連之後咧，我哋個身體就會覺得好凍㗎咯喎，因為佢係寒性嘅藥，身體就會凍啦。但係咧，如果譬如我哋係食生薑，或者係咧有啲嘅香料，譬如肉桂啦、花椒啦、八角啦，呢一啲香料，我哋食呢啲嘅時候咧，都係會覺得個人食完好興㗎喎，即係好似你食辣嘢咁樣，個人身體會好熱嘅喎。咁就代表咧，因為佢呢種藥嘅性質係屬於熱，咁所以身體就會有一個熱性嘅反應出嚟啦。但係咧，當然我哋唔係就有得寒嘅藥或者就得熱嘅藥啦，都有一個中間嘅。有啲藥咧就係比較平和，又唔算係寒，又唔算係熱，咁就係譬如甘草啦。甘草就係比較平和嘅藥嚟嘅。咁所以咧，醫生咧喺醫病嘅時候，佢就會睇下究竟你嘅身體係屬於邊一種性質啦。如果你身體係屬於熱嘅話，咁需要用涼嘅藥去幫你清熱啦。但係如果你嘅身體係熱嘅話咧，咁反而你就用清熱嘅方法，等呢啲熱氣去除咯喎。所以咧，我哋就算係同一種，即係同一類嘅問題咧，都會可以有唔同嘅中藥嘅選擇啦。好啦，跟住咧，即係我哋都講咗咁多，又講咗種類啦，又講咗佢嘅味道啦，佢嘅性質啦。咁我就嚟同大家考下大家咯，睇下大家對一啲中藥係咪認識啦。好，首先咧，枸杞子咧，呢個都係我哋成日食嘢會食到嘅藥啦。佢係呢個紅紅地色嘅一個杞子啦。咁佢咧，佢係邊一個部分入藥啊？即係佢嚟自於植物嘅邊一個部分啊？係啦，果實喎，啲同學已經答咗出嚟啦喎。杞子咧，佢就係即係幅圖都畫咗出嚟啦。佢係植物嘅果實嚟嘅，係啦。佢咧植物嘅果實啦，佢本身紅色啦，佢係補血嘅喎。佢亦都咧係入去個肝啦，我哋身體嘅肝啦，佢有補血嘅作用，亦都有養肝嘅作用嘅。咁佢杞子咧同菊花一樣都有個功效嘅喎。知唔知道杞子同菊花一樣有個咩功效啊？係啦，就係咧明目啦，對眼睛好好嘅喎杞子。但係咧，佢呢兩種藥都係明目，但係個作用有啲唔同嘅。杞子嘅明目咧係在於補血咁樣去幫助明目，但係菊花嘅明目咧就係幫你清除眼睛嘅熱氣嘅。咁兩種有唔同，但係好多時候都會一齊去用嘅。當我哋要去明目嘅時候，跟住咧我哋下一種藥咯喎，就係桂圓或者龍眼咯喎，係啦，龍眼係啦，上面嗰個就係我哋新鮮食嘅時候咧，你哋台上面都有嘅喎，係啦，有龍眼呢個生果啦。咁如果我哋咧將呢啲龍眼曬乾咗之後咧，就會變成右下幅圖嘅呢個紅紅地、橙橙地色嘅藥物啦，紅紅地、橙橙地色嘅藥物啦。
就係我哋可以叫桂圓啦，或者叫龍眼肉啦。咁咧，我就要問大家啦，我哋呢啲藥嘅顏色咧，其實同佢功效有關啦。咁食龍眼對身體嘅邊一個部位係好啊？係啦，我哋而家講佢嘅顏色，佢嘅顏色係紅紅地啦、橙橙地色啦。咁佢係對，或者有時係黃黃地色都得嘅。咁佢係對身體邊一個部分好啊？係啦，腸胃係會好嘅，因為咧我哋話我哋咁多種顏色啦，青色、紅色、黃色、白色、黑色咧，其實會去身體嘅五臟嘅喎。咁而龍眼咧，佢紅色本身咧就係入心嘅，而佢其實都係帶啲橙橙黃黃咁樣咧，同時都係入去脾胃嘅，所以咧佢主要咧係對心啦同埋對腸胃係好嘅，特別咧對啲人咧瞓覺失眠嘅人咧就會用龍眼啦，係啦，龍眼佢有補血啦、安神嘅作用嘅，俾我哋瞓覺瞓得好啲嘅。跟住啦，甘草啦，甘草嘅味道係咩㗎？雖然大家未必有試過，但係你覺得甘草係咩味啊？苦苦地，仲有咧？有冇同學知道啊？甘草係咩味啊？甜甜地，係啦。佢個名咧叫做甘草啊嘛，咁自然咧都係同甜味有關嘅，係啦。當然佢可能有少少弱嘅一種苦嘅感覺啦，但係佢主要嘅味咧係甜味嚟嘅。咁佢就係有頭先我哋所講可以調和諸藥啦、補益嘅作用啦。咁如果咧我哋將佢火炙咗，就係咧用啲蜜糖去炒過去喎，就係下邊嗰幅圖喎，蜜糖炒過去嘅喎，我哋就叫炙甘草嘅喎。咁你哋覺得如果用蜜糖炒完嘅甘草，佢會有咩唔同咧？增加同埋佢對身體嘅作用都會唔同咯。係啦，好啱喎。咁你用蜜糖炒過啊嘛，咁甜味就會增加咯喎。咁相對嚟講咧，佢補益嘅作用咧就會更加大嘅咯喎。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用到隻甘草去入藥啦。而咧甘草其實咧，呢個藥其實我哋平時其實都係好常用嘅。譬如我哋啲潤喉糖啊嗰啲咧，其實咧都係入邊有成分有甘草嘅喎。因為咧佢亦都係對喉嚨係好嘅，係啦，又有利咽喉嘅作用，對喉嚨係好嘅。跟住啦，下一種啦，陳皮。好，佢就用一種生果嘅皮曬乾而做嘅喎。咁呢個係咩生果咧？係甘。係啦，甘咧或者我哋話係穀類啦，即係甘啊桔咧，其實咧都算係穀類嘅生果嚟嘅喎。將個皮咧曬乾咧就可以做成陳皮啦。咁而家咧你哋咧都會每人攞到一個桔仔啦。咁呢個桔仔咧，如果我哋搣咗個皮翻去唔要個果肉啦，將個皮咧曬乾之後咧，都可以做到陳皮嘅。但係咧，點解叫陳啊？陳嘅意思咧就係曬乾，同埋咧時間要比較長嘅喎。時間比較長嘅喎，即係話咧，起碼咧要曬咗3年以上嘅皮咧，我哋先至會叫陳皮嘅。同埋咧，陳皮咁你樣樣骨都可以做成陳皮嘅話咧，咁都要有唔同啦。多數咧就係我哋話喺新會嘅骨嘅金桔咧做成嘅陳皮咧，佢嘅功效就最好嘅。如果普通嘅桔仔咧都可以做成陳皮，但係咧可能嗰個效果就冇咁好啦。陳皮有咩好咧？咁陳皮咧佢就係有個化痰啦、行氣啦嗰個作用，即係譬如有啲咳啊、啲痰嘅時候咧，就可以用陳皮啦。或者個腸胃胃氣脹啊，個胃有啲唔舒服嘅話咧，都可以用陳皮嘅。係。如果水都可以止咳嘅話，咁陳皮同埋火龍果有咩唔同？係啦，同學就問陳皮同火龍果嘅唔同喎。咁火龍果咧佢就冇止咳嘅作用嘅，但係咧因為火龍果佢係有潤腸嘅作用，係啦，就幫助大便
大便如果去唔到嘅時候咧，咁用火龍果咧就可以幫助通大便啦。好，跟住啦，下一種係山楂啦喎。山楂，我哋係幾時會食山楂㗎？山楂咧其實就係我哋係啦，開胃消滯嘅作用喎，就係話如果我哋食肉食得太多肉啦，滯咗個腸胃唔舒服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食山楂幫助我哋去消化啦，幫助消化啦。係啦，咁有時我哋都要有食山楂餅啦，就用嚟送藥啦。係啦，但係送藥咧就唔係佢本身嘅功效嚟嘅，本身就係用嚟去消滯嘅。跟住下一個薄荷啦，薄荷頭先都有啲同學都睇過聞過啦，薄荷佢咧個味係點嘅咧？我哋呢度已經講咗，佢係辛味為主嘅，辛味咧就係發散啦。咁食完薄荷糖之後咧，個喉嚨會有咩感覺啊？係啦，涼涼地喎。咁呢個咧亦都係代表咗薄荷佢本身嘅性質係屬於涼啦，咁可以清除一啲喺身體表面或者係上部嘅一啲熱氣嘅，係啦，我哋叫風熱啦，清除呢啲風熱啦。咁呢個就係薄荷嘅作用啦，即係對於可能感冒初起有啲喉嚨痛啊，或者係頭痛嘅時候咧，可以用薄荷啦。跟住咧就係薑啦，薑頭先大家都睇過啦，但係咧原來薑有好多種唔同嘅喎。通常我哋最常用嘅就係乾薑啦，同埋生薑啦。乾薑係啲咩嚟嘅咧？就係咧，如果我哋將啲生薑曬乾咗佢之後咧，咁佢就會乾晒冇晒水分，佢就會變成乾薑嘅咯喎。如果我哋將呢個乾薑再去炒過去炮製過去咧，佢就會變成炮薑咯喎，就係再重一個程度咯喎。但係如果我哋再炒到佢燶晒咧，咁咧呢個咧就係叫做薑炭啦。薑炭咧佢就係止血嘅作用咧就會更加強啦。係啦，跟住咧人參同埋黨參嘅喎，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講呢兩種嘅參啦。佢哋兩個咧都係有補氣嘅作用嘅，但係有啲咩唔同咧？人參咧，你見到佢個樣咧似唔似一個人啊？我哋叫做人參啦，好似一個人咁樣啦。佢咧就係我哋叫百草之王喎，就話最勁嘅一種藥材啦。佢嘅補氣嘅功效好好啦，同埋佢咧對人嘅全身都好好嘅喎。有時咧，我哋話有啲以前嘅人，佢哋身體好差啦，就嚟死嘅時候咧，佢哋會含住啲人參咧，咁佢哋就會吊住條命就唔死咯，就因為人參嗰個補氣嘅作用好強嘅。而黨參咧，咁佢黨參其實佢就唔係屬於參嘅科嘅，係啦，但係佢嘅作用咧都係有補氣嘅作用啦，係啦，咁相對嚟講咧就平啲啦，就同埋對於唔同體質嘅人咧都比較適合啲啦，係啦，因為人參咧就太強，有啲人咧就未必適合嘅體質啦。係啦，兩個都係補氣啦、補肺啦、補腸胃方面嘅。藿香有冇人聽過藿香或者飲過呢個藿香正氣水、藿香正氣丸？係啦，佢就係由呢個植物而嚟啦，嗰個佢嘅成棵植物嘅花同埋佢嘅根莖都會做成藿香呢種藥啦。佢係有香味嘅喎，一個花香嘅中藥。呢個花香嘅中藥咧，佢都係有驅風啦、驅濕嘅作用。特別係有時我哋夏天通常有個胃腸嘅感冒咧，我哋就會用到藿香嘅。好，最後蓮花啦，蓮花有啲人咧就話蓮花一身都係補喎，咁佢係有啲咩補咧？係佢成個植物都係可以食，同埋幫人做。係啦，佢咧食蓮嘅唔同嘅部分啦，譬如係佢嘅葉啦，葉咧就會做成係一個我哋叫荷葉喎。係啦，呢位呢邊呢個姐姐就顯響一個荷葉係好大塊嘅，荷葉乾燥咗之後咧，亦都係會做成一種中藥啦。喺夏天嘅時候咧，可以有驅除暑氣嘅作用嘅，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夏天咧煲湯會煲荷葉啊、冬瓜啊咁樣，就因為咧佢同埋薏米咁樣一齊煲啦，就因為有驅暑去濕嘅作用。
第二種咧就係禾稈啦，就係咧荷葉下邊個框，禾稈都有用嘅喎，禾稈都有用嘅喎，就係咧佢亦都係有行氣啦、理氣嘅作用嘅，亦都有驅濕嘅作用嘅。跟住第三個啦就係蓮子啦，蓮子就係呢個蓮花嘅果實啦，蓮花嘅果實啦。咁佢本身就喺個蓮蓬入邊一粒粒咁樣，我哋就抽起咗佢出嚟嘅。蓮子佢呢個藥物咧，佢係對腸胃好好嘅，亦都對腎好好嘅喎，可以健脾啦、去濕啦，同埋咧佢有止屙嘅作用嘅喎，即係有時個腸胃唔舒服、肚屙咧，蓮子都有止屙嘅作用嘅。蓮子咧，佢中間咧有個叫蓮子心嘅，青色一條。如果唔搣走呢個蓮子心嘅話咧，好苦嘅喎。如果我哋煲糖水咧，蓮子嘅心都搣咗佢嘅話咧，好苦嘅喎。咁呢個蓮子心咧，佢咧就係入我哋嘅心臟嘅，就有個清心火嘅作用嘅，係啦。但係如果我哋煲糖水，我哋唔係想要清心火，咁我哋就會搣咗個蓮子心啦。最後一個啦，就係蓮藕，蓮藕都好好食啦，煲湯啦，咁咧都係有一個嘅咁佢本身係性質係屬於涼嘅，但係如果你攞嚟煲湯之後咧，佢就會變成一個熱嘅性質㗎啦，咁亦都係對腸胃好好嘅，係啦。好啦，咁咧我哋都要喺呢個時候咧，就分享一本書俾大家啦，就係叫做澳中草藥呢本書喎。咁咧 ，OK， 係啦，澳中草藥呢本書咧。咁呢本書入邊咧都有介紹好多中藥嘅唔同嘅特性啦，或者點樣去做出嚟咁樣嘅。咁咧而家咧都要派一個地圖俾大家啦。係啦，冇錯。好，我派一個呢個地圖俾大家啦，就係咧，我哋咧可以去發掘下一啲我哋身體我哋生活上面容易接觸到嘅一啲中草藥嘅喎。譬如喺呢幅圖咧就話由我屋企嘅門口咧可以揾到一啲譬如白菜啊、蒲公英啊、紅蘿蔔啊、山楂呢啲咁樣嘅中藥，係啦。但係當然啦，我哋而家喺城市生活咧都比較難喺街上面就會見到呢啲嘅中藥㗎啦。但係咧，你哋可以攞呢張地圖翻去啦。如果你哋屋企譬如你屋企煲湯、屋企煮餸有用到呢啲嘅藥物嘅話咧，你就可以喺個圖上面去畫圈記低佢咯喎。咁你就知道原來我生活入邊都真係接觸咗咁多唔同嘅中藥嘅。好啦，咁呢個時間關係，我哋咧就再去下一部分咧，就係講中藥嘅其他嘅功用咯喎。因為咧中藥除咗食之外咧，都有其他作用，譬如做成香囊啊，或者係做成一啲嘅藥膏咁樣啦。咁咧，我哋今日就會同大家做一個中藥嘅香囊嘅。係啦，做香囊咧，我哋就會用一啲中藥咧，就叫做芳香性質嘅中藥啦。芳香性質嘅中藥，呢啲嘅中藥有啲咩作用咧？佢就係有幾個方面啦。佢就會我哋譬如聞到呢啲嘅香味，我哋身體會有啲嘅反應。譬如我哋皮膚可能會出汗啦，咁就可以幫助我哋咧驅除一啲邪氣嘅。而呢啲芳香嘅藥物咧，如果你聞落去咧，其實有醒腦嘅作用啦。好似聞完一啲香嘅藥之後咧，個頭腦會精神啲啦，眼耳口鼻咧都會好似係譬如有痰啊、濕啊嗰啲咧係可以驅除嘅喎。腸胃咧又會舒服啲啦。四肢軀幹咧，因為嗰啲藥物咧都會經過我哋身體嘅經絡咧去到全身嘅，咁所以咧都會有行氣活血嘅作用啦。另外咧就係即係用完呢啲芳香嘅藥物，會提升咗我哋嘅抵抗力啦，去驅除呢啲邪氣嘅喎。唔單止係病毒啦，甚至係譬如蚊啊、蟲啊呢啲咧，蚊啊、蟲啊，我哋都可以驅除嘅喎。所以咧，有時屋企咧擺啲香嘅嘢嘅話咧，都要少啲蚊、少啲蟲嘅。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咧會做一個香囊啦，入邊就用到呢幾種中藥嘅。藿香啦，頭先我哋講過嘅藿香啦，仲有白術、白芷、草果、石菖蒲、艾葉呢幾種中藥嘅。咁詳細咧我就唔仔細逐一講啦，但係佢哋嘅功效咧都係有化濕啦，對腸胃比較好啦，通竅咁樣嘅作用嘅。
咁咧而家咧我哋咧就嘅工作人員咧就會將呢啲嘅藥粉咧去攞到俾大家啦。就係咧我哋將呢6種嘅中藥磨成粉嘅，磨成粉狀，然後咧我哋會派一個茶包袋俾大家啦。咁咧我哋每個茶包袋入邊咧就滗一細匙羹嘅藥粉落去嗰個茶包袋入邊。係啦，因為咧你如果放得太多咧個味好濃，可能你就未必咁中意嘅。係啦，你可以先聞一聞啲藥啦，然後咧先聞一聞啲藥啦，然後咧你就滗一細羹，係啦，滗一細羹就得啦，唔需要好多嘅，放入去呢個茶包袋入邊。係啦，咁當你滗完呢幾種藥之後咧，我哋就會幫你封口嘅，咁你哋就可以嚟到最前面呢度咧，我哋同你封口，封口之後咧就放入去啱啱派俾你哋嗰個有個布袋入邊啦，布袋入邊係啦，然之後咧你就呢個香囊就完成啦。咁可以將呢個香囊放喺書包入邊啦，或者放喺房入邊嘅，係喺茶包袋入邊，唔係茶包袋入邊，係要派翻一個茶包袋俾佢哋嘅，係啦，係放喺茶包袋入邊嘅。係茶包袋，佢哋嗰邊派緊嘅。係啦，但係你可以先聞一聞啲中藥啦，睇下唔同嘅中藥，佢哋係嗰個香味係點嘅。係啦，可以先聞一聞個中藥。茶包袋喺後邊派發翻茶包袋俾大家嚇。係啦，先聞一聞，可以聞下佢呢啲藥係咩味啦。係啦。咁咧你就打開茶包袋個口啦，然之後每一種藥加1小匙羹落去，唔使落好多嘅。係啦，因為如果落太多嘅話咧，個味就會好重啦，可能你哋就未必咁中意嘅。係啦，咁如果咧落晒之後咧，你就可以過嚟我哋前面呢度封口啦。封口咗之後咧，就先至放喺個布袋入邊嘅。係啦，先至放喺個布袋。呢個 OK 啊，呢個唔夠再加熱少少。係啦，每個袋落少少，唔使落好多嘅。好重㗎啦，係啦，都可以多少少嘅，係啦。除非你驚個味太重啦，都可以落多少少嘅。咁咧睇大家筆緊嘅時候，我都要提大家啦。咁如果屋企咧係有大肚婆嘅話咧，有孕婦嘅話，就唔好用啦，係啦。或者如果咧有過敏體質嘅話咧，都係要小心啲啦，係啦，因為唔知道會唔會話對呢個藥物有過敏嘅情況嘅，係啦，咁就盡量小心用啦。如果你戴住用緊嘅時候咧，皮膚有唔舒服、有痕啊、紅疹嘅話咧，都係就唔好用啦。係啦，喺前面係啦。咩用啊？呢個袋？係啦，請坐翻埋位，唔該。係啦，好，都好多謝好多謝蔡醫師咧，就同我哋搞咗一個咁生動活潑嘅講座，睇到小朋友都好踴躍咁樣投入嚇。咁我哋而家要有一個下課禮，請小朋友起立，係啦，我數1、2、3咧，
大家一齊鞠躬同老師講，老師再見嚇。等老師講完之後咧，你哋會再轉身同家長啦，同埋其他朋友仔咧一齊講，大家再見嚇。好，咁我哋而家1、2、3，老師再見。各位同學再見。好，請小朋友轉身面向家長，同埋好啦，咁我哋講1、2、3，大家再見。好多謝啊蔡醫師咁精彩，同埋佢嗰啲廣大嘅同學咁樣嘅幫手，好精彩嘅表演咧！頭先你哋好。咁我哋咧就係今次係中醫藥嘅第一講，我哋嚟緊下個禮拜日咧就第2講噶啦。咁我哋大家留意下喎，我哋第3講咧係會同大家一齊去參觀醫學博物館嘅。咁啊第4講、第5講咧，我哋就會講中醫嘅4問啊，即係望4診啊，望聞問切啊。咁啊大家去親身嚟睇下中醫係點樣睇嘅。咁第6講咧，我哋就會講下中醫養生啦，嚇同埋治未病啦。咁啊第7講咧，我哋會去參觀香港大學中醫藥學院嘅百子櫃同埋煲藥房喎，睇下啲中藥點樣煲出嚟㗎，點樣係百子櫃係點樣裝嗰啲藥材嘅。咁啊，希望大家咧踴躍參加啦。咁我哋除咗中醫藥嘅主題，我哋仲有其他主題嘅喎。我哋3月咧、4月咧，有阿丁博士咧同我哋講《孫子兵法》嘅，就會喺香港故宮嗰度講嘅。咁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請你哋嘅家長，請你哋爸爸媽媽快快脆脆幫你哋報名啦。咁請家長臨走嗰時咧，就交翻嗰啲 evaluation form，等我哋更加知道你哋嘅意見啦，同埋係我哋會繼續舉辦更多嘅講座，請大家留意我哋嘅資訊啦。好多謝大家，今日嘅講座到此為止啦。